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期嘅故事咧係由我咧喺網絡上邊咧就搜集翻嚟嘅。咁佢最初嘅咧係出於呢個大陸嘅論壇啊，天涯論壇裏邊嘅，即係一則嗰啲咁嘅關於靈異嘅貼紙嚟嘅。咁其實當時咧都好火紅嘅。咁但係咧本身因為講即係敘事呢件事出嚟嗰個人咧，佢就將件事咧就講到較為複雜同埋亂啊。咁所以咧我亦都將佢咧整理好咗之後咧，即係將啲無謂嘅細節咧就即係撇除咗之後咧，而家再重新咧整理過咧就播出。咁令到成件事咧就較為咧就清楚啲啊。咁所以咧就希望大家會中意啦。咁如果大家睇完呢期節目之後咧，如果覺得中意嘅話咧，咁麻煩大家咧就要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訂閱咗之後早就撳埋側邊嘅鐘仔，咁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另外咧，如果你想支持本台發展嘅話咧，就可以透過呢個超級感謝功能咧支持我哋嘅。好啦，咁唔阻大家時間，我哋開始啦。好啦，咁而家故事就開始。咁呢個故事咧，其實咧就係嚟自咧大陸咧某一個論壇嘅。咁就係講一班咧年青人咧就遇到嘅怪事啊。咁話說當中嗰班年青人咧係咩關係嘅咧？咁其實咧當中咧有一個叫做阿芬嘅男仔咧，大概都係廿零歲到。但係佢哋嗰班個圈子咧都係啲較為有錢啲嘅人嚟嘅。咁佢哋就喺一個禮拜日嘅夜晚咧，就搞咗個嗰啲中學同學嗰啲聚餐聚會啦。咁佢哋就包咗咧一個酒店裏邊咧細細地嘅場咧，就喺度玩。其實當時咧都玩得幾開心嘅。咁就玩到大概咧11點到啦。大家都見有啲夜。咁就阿芬哥咧，即係個生日嗰個男仔咧。因為經濟唔錯啊嘛。佢就提議，佢話大家咧，如果邊個即係覺得玩得夜的話，即係驚夜翻屋企咧，咁就唔緊要嘅。咁佢咧就會喺酒店度咧就租幾個房。如果大家覺得玩得攰又唔想翻屋企的話咧，咁就可以即係上酒店房裏邊瞓啦。由於嗰間酒店咧本身都幾靚噶，都即係出名嗰啲嚟嘅。咁就有啲同學即係都未試過去啲咁靚嘅地方度過夜啦。所以咧好多人咧都會選擇咗咧就喺翻嗰間酒店度瞓。但係其實佢嗰個 party 係繼續嘅，冇停到嘅，即係過咗11點之後繼續玩嘅。但係當中咧有一個咧就叫做素貞嘅女仔啊，發個名俾佢嘅啫。因為佢哋玩嗰日咧就係禮拜日夜晚嚟嘅。佢又聽日要翻工，佢係明知自己去間公司咧佢就請唔到假嘅。到大概12點鐘左右啦，佢就話要走啦。當時咧有另外一個佢哋啲舊同學啦，賢哥，賢哥咧就有車嘅，佢就話即係你截車唔係咁方便噶嘛，不如揸車送佢翻去啦。於是乎咧佢就陪咗阿素貞咧兩個一齊就去酒店個停車場度攞車啦。攞咗車之後咧，由於其實阿賢哥咧都飲咗啲酒啊，佢就知道咧阿素貞都有車牌嘅，佢就同素貞講：不如你而家你揸車先啦，你自己翻到屋企之後，我啲酒應該醒啲噶啦，到時我先揸翻車翻酒店啦。阿素貞都 OK 嘅，因為佢都即係佢有車牌嘅。於是乎阿素貞就上車就開車啦。賢哥咧就坐喺隔離嗰個副駕駛座度啦。如果由酒店咧就揸車翻去素貞屋企咧，大概就要個零2個鐘車程左右啦。由於嗰晚就係禮拜日夜晚深夜嘅關係啦，所以咧其實個車道上面咧個車都亦都唔多嘅。而本身阿素貞揸車咧亦都揸得好定啊。變咗咧就搖下搖下咁樣咧。好快咧阿賢哥咧就即係啲酒意就上嚟啦。於是乎慢慢咧就瞌着咗。期間咧阿賢哥咧都唔知道自己究竟瞓咗幾耐啦。但係咧當佢再次扎醒嘅時候咧，就發現架車咧就停低咗喎。停低咗一條咧就佢都唔知即係不知名嘅小路度啦。但係咧呢個時間咧奇怪嘅就係咧阿賢哥睇一睇個駕駛座嗰度啦，唔見阿素貞喎。呢個時間就得翻架車佢自己喺度，就唔見咗素貞。佢當堂都好奇怪啦，大吃一驚咁啊！哇死啦喂，好似即係 Silent Hill 咁嘅情節咁。於是乎咧佢就唯有落車咧就睇下揾唔揾到阿素貞啦。就當阿賢哥咧就慢慢圍住架車喺度揾嘅時候咧，佢就收尾就去到車尾嗰度就見到有啲聲。佢去到行過去一睇咧，就發覺咧原來咧阿素貞咧就踎咗喺個車尾後邊嗰度咧，唔知做乜嘢。佢就開咗咧手機嗰個電筒仔啦，係咁照個車嘅車底。之後賢哥即刻問阿素貞啦，即係話喂你做咩啊咁樣。阿素貞咧俾阿賢哥咁樣講一講咧，突然之間出現咧就嚇咗一跳啊！成個彈起之後咧，心一定一定神之後先至再同翻阿賢哥講，佢就話咧頭先佢揸下車嘅時候咧，突然之間有隻狗啊跑得好快咁樣咧就衝咗出馬路。佢又覺得咧好似撞到隻狗咁樣。於是乎停車落嚟睇下隻狗即係究竟傷成點樣啦。
咁啊，於是乎咧，佢就變咗咧，就即係圍住個車喺四周圍啊，睇下個車底，睇下見唔見到嗰隻狗啦。咁但係佢就話佢都圍住架車咧，就睇咗一次噶啦。咁啊，發覺咧隻狗咧就唔見咗喎。咁就話賢哥就話啦，佢話係咪你睇錯咗啊？根本上冇，即係冇撞到狗啊。之後素貞就話啦，佢話唔係啊，好真實噶。頭先係明明撞到嗰時咧，仲砰一聲添噶。咁啊，呢個時候咧，賢哥有啲驚啊，佢驚個車咧唔知會唔會撞凹咗。咁啊，於是乎咧，佢都喺車頭度睇一睇啊，即係有冇撞到嘢嘅情況先。咁啊，佢發覺咧就冇事嘅喎，個車頭完好無缺嘅喎。咁啊，呢個時候咧，佢淨係見阿素貞咧，就即係個人呆晒咁啊，可能佢驚嘅關係，咁啊踎咗喺個車尾嗰度咧，就喺度震。因為阿賢哥咧見阿素貞咧就好似好迷茫咁樣咧，佢都覺得好奇怪。於是乎咧，佢就忍唔住咧就問阿素貞啦，佢就話啦，佢話喂，素貞啊，頭先你係咪真係冇飲過酒㗎？之後呢個時候咧，阿素貞啊反應翻過嚟咯，佢就話冇，我一滴酒都冇飲過啊。如果唔係我都唔會即係話建議我揸車啦。之後咁啊，賢哥聽佢講都唯有信佢啦。咁啊算啦，可能頭先你都係錯覺嘅啫。咁啊，於是乎兩個人咧就上翻個車度。其實當時阿賢哥啲酒已經醒咗好多噶啦。咁但係都係繼續由阿素貞開車咧，因為佢始終熟自己屋企條路啊嘛。咁啊，收尾佢哋開翻架車之後咧，就慢慢喺度行。但係咧，阿賢哥咧，其實因為佢就唔係第一次送阿素貞翻屋企嘅，佢之前都送過嘅，咁所以咧佢大概咧都知道條路點行。咁但係佢就發覺啊，阿素貞而家行緊嗰條路咧，就唔似佢翻屋企嗰條路啊。之後咧，阿賢哥就講啦，佢話喂，你呢條路好似唔係好啱喎，不如試下開，即係攞個電話出嚟開個導航啦。之後素貞就話啦，佢話唔使翻，唔通翻自己屋企條路我都唔識咩？咁但係咧，其實咧，阿素貞一路咁講咧，咁佢成程車咧，其實都揸得好慢啊。咁啊，賢哥即係睇一睇佢嗰個儀錶板咧，都發覺其實佢係開20米至30米車度嘅啫。咁啊，其實都係好慢慢喺度行。其實佢本來就想催阿素貞咧，就叫佢開翻快啲嘅。即係如果正常嚟講，因為如果坐個車咁慢咧，個人好悶噶嘛。咁但係咧，佢又見阿素貞頭先就好似嚇親咁樣，而且而家個精神亦都好似有啲恍惚啊。咁啊，結果佢就唔好意思催佢。咁啊，但係咧，佢於是乎咁啊坐下咧，佢就發覺咧，阿素貞咧行嗰條路咧就越嚟越唔對路喎。佢最初由公路之後咧，就慢慢咧就轉入小路啦。咁但係咧，條小路咧就完全係唔似去屋企嗰度嚟嘅。咁啊，而就喺呢個時間咧，就突然之間咧，因為其實嗱架車佢入小路嘅時候咧，佢兩邊路嘅，一邊就係正常普通大路啦。因為唔係大路都係小路啦，但係其實都係大馬路嚟嘅，即係佢唔係公路啫。咁啊，另一邊咧其實係個好似樹林仔咁嘅地方嚟嘅。咁你知大陸好多地方都係有啲山林啊啲嘢嘅啦。咁就喺呢個時候啊，阿德哥話咧，佢好明顯聽到咧喺個車外邊咧，即係傳咗嚟一啲咧好似女人咁嘅怪笑聲。咁但係其實你講真，你個車咧閂埋咗車門咧，其實出邊啲聲咧唔係真係聽得咁清楚噶嘛。但係如果佢都聽到咁清楚的話咧，其實嗰個笑聲應該都幾大。咁啊呢個時候咧，佢又望一望阿素貞，佢見阿素貞個樣咧又好似好驚咁喎，即係好似佢都聽到咁喎。於是乎咧，阿素貞咧就竟然咧就將個車突然之間咧就扭軚啊，向咗埋去嗰個即係樹林上面嗰啲即係個小路啲平地上面咧，咁啊駛咗埋去。之後咧就臨到一棵樹之前咧，咁啊突然之間就急剎車停咗架車落嚟。咁之後阿賢哥即刻同阿素貞講咯，佢話喂，素貞做乜鬼啊？做乜無端端停咗架車啊？之後呢個時候咧，阿素貞就問翻阿賢哥啦，佢話你聽唔到咩？頭先出邊嗰度好似有啲怪笑聲啊嘛，我驚起上嚟咪停低架車咯。咁呢個時候咧，阿賢哥心入邊咧已經即係想鬧粗口噶啦，佢即係已經話。你聽到怪笑聲，你仲停車，應該快啲駛過去算數啊嘛。咁但係唔知點解素貞好似俾鬼迷咁啊，做埋啲咁嘅嘢。咁啊而就喺度諗住即係再教，即係話講説話同阿素貞講嘅時候咧，咁啊發覺個車嗰個360嗰啲即係監察器突然之間就響咗，即係話個車咧就附近有人喺度。咁啊賢哥覺得奇怪啦，喂，架車原來即係明明頭先即係原路行嚟都乜嘢都冇嘅喎，點解無端端響嘅？之後阿素貞啊同阿賢哥講啦，佢話賢哥，不如你落車睇一睇啊，即係睇下架車四周圍有冇嘢啊。之後阿賢哥咧就好啦，咁啊落車啦。咁因為咧佢嗰個顯示器咧就話佢架車咧就喺佢嘅右邊嘅後方咧就有嘢嘅。咁於是乎咧阿賢哥就落車咧就去睇下。咁但係咧落到去咧就乜都冇喎。咁啊淨係得啲草叢。咁啊照計，但係草叢啊四周圍都係啊，你冇理由架車嗰個感應咁敏感，你草叢都當係人㗎。咁啊佢係覺得有啲奇怪啦。咁啊結果佢都係圍住架車咧咁喺度行。咁啊當佢行到車頭嘅時候，咁佢啊望咗一望，其實當時佢係停咗腳步嘅。因為點解佢會停咧？就其實咧，因為佢突然間就有少少急啊，佢就諗緊咧，好唔好行去山邊咧，順便去埋廁所好。嗱咁就喺呢個時候，阿賢哥諗緊去唔去即係方便之際咧，佢突然之間就覺得咧，好似有人咧就拍一拍佢兩邊膊頭咁啊。
咁啊，賢哥奇怪啦，喂，無端端阿素貞唔通落咗車，咁啊轉身佢又望一望啦，之後就發覺後邊當然冇嘢啦，即係佢拍膊頭嗰度，咁亦都發覺咧阿素貞咧就一直喺架車度，咁佢就奇怪啦，點解會即係無端端有人拍佢膊頭嘅？咁於是乎佢又再四圍望下啦，咁啊正喺度諗緊好唔好咁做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佢聽到個車咧發動聲，之後咧佢轉頭望一望都嚟唔切啦。即係已經架車咧，阿素貞揸住架車啊，已經衝咗埋嚟，一嘢咧就撞落咗阿賢哥度。咁啊好彩，因為架車啱啱起步咧就唔係好快，而且阿賢哥同架車嘅距離好近啫嘛。咁啊變咗咧就即係個撞力就唔係太大，但係佢成個人都俾架車推到咧就跌咗落地下噶啦。咁啊賢哥一跌落地下，呢剎那呢一時間都已經成個人咧就即係都唔知發生咩事，即係喂素貞係咪黐咗線咧？即係無端端開車撞佢。咁啊正想去鬧嘅時候咧，佢就見到個素貞咧，將架車咧即係跟住又唔係向前咯，入咗個後波咧，架車咧就急速咁樣向後咁樣喺度褪。之後咧佢一度褪咧，一度咧就仲叫阿賢哥咧就快啲上車。咁啊賢哥一時間都完全俾佢搞到，都唔知發生咩事。即係嗰頭你又揾架車無端端撞我，之後而家又自己無端端架車喺度褪，又叫我上車。咁但係都算啦，唉，荒山野嶺，唔通你唔上車咩？咁啊於是乎佢就加快腳步啦，咁啊嗱嗱聲追翻上阿貞嘅車咧，就上咗車先。咁之後阿貞咧一見到阿賢哥上咗車之後咧，就即刻就將架車咧就駛翻落去嗰條大路度啦，之後就繼續喺度揸。但係嗰陣時阿賢哥見到個素貞咧，就已經係成塊面咧白晒咧，好似好驚咁樣，即係唔知見到啲咩咁樣。咁啊，於是乎佢忍唔住開口啊問阿素貞啦，即係究竟頭先發生咩事，想無端端撞我咁樣。之後咧素貞嗰個時候咧先至解釋啊，佢話咧其實我都唔係想撞你㗎，不過頭先咧就見到啲怪嘢啊。咁佢就話當你咧頭先咧喺架車前邊企咗喺度，唔知揾乜嘢嘅時候咧，我突然之間咧就見到啊，你嘅上方咧就有層白色嘅影咧就飄咗落嚟，嗰個影咧就好模糊嘅，即係虛虛地又唔係好實在，咁就好似一個着住白色長袍嘅女人咁。咁佢就話佢見到嗰個即係好似我哋暫且叫住嗰個女人先啦，就話嗰個女人咧就兩隻手咧就搭住咗落阿賢哥嘅膊頭度啊。咁啊賢哥一聽佢話死啦！原來頭先嗰個即係原來唔係我自己錯覺嘅，即係原來阿貞真係見到有嘢，但係佢自己見唔到有嘢啊，佢純粹係感覺嘅啫。咁啊賢哥咧呢個時候咧心諗死啊喂，原來頭先即係嗰個感覺原來唔係假嘅喎，即係原來真係有嘢喎，好似真係大劑。咁啊賢哥呢度咧就開始咧就已經有啲即係心慌噶啦。而且咧，佢又見阿素貞咧就揸架車嘅咧，又好似精神恍惚咁，咁啊即係揸落去咧，隨時都唔知會點嘅喎。咁收尾咧，佢就同阿素貞講啊，佢話啦，喂，你唔好揸啦，唔好揸。我哋調翻位啦。其實而家我都走醒咗噶啦，我哋就唔好去你屋企啦，我哋翻酒店度過夜先啦。因為今晚咧呢條路咧都好似咧古靈精怪咁樣啊。咁你唔好翻屋企住啦，我哋去酒店度咧即係瞓一晚先啦。最多聽朝咧大家早啲起身咧，我車你翻公司啊咁樣。咁啊，收尾阿素貞嗰時都已經咧，好似有啲呆地六神無主咁啊。咁佢就話：哦，好啊，好啊，好啊。咁啊，於是乎佢哋揾個地方停咗車之後咧，兩個就換咗位啦。咁啊，結果咧，阿賢哥咧就揸車咁啊，到頭咁啊，翻到去酒店嗰度。咁啊，收尾阿賢哥咧揸翻個車就翻到酒店。咁佢哋咧就去翻嗰個波翁度揾翻阿芬啦。咁就阿芬哥一見到佢哋咧就話：咦，喂，你哋唔係話翻屋企嘅咩？點解又翻嚟嘅？之後阿賢哥講啦，佢話係啊，素貞突然之間坐下車，話有啲唔舒服啊，咁諗住咧都係翻嚟酒店即係瞓一晚，即係唞下先，聽日先翻去啦咁樣。之後阿賢哥順手問啦，佢話你係咪租咗啲房啊？仲有冇即係房剩啊咁樣？之後話芬哥喺個袋度拎咗啲時卡出嚟，咁啊一沓嘅，佢話有啊嗱，你哋攞2張去啦，你哋自己咁你哋自便啊，你上去自己休息下啦。咁啊，於是乎阿賢哥就攞住2張時卡，就俾咗一張阿素貞啦。阿素貞咧，佢就攞咗張時卡之後咧，佢就自己上房咧，就即係翻咗房先嘅。咁啊，賢哥咧就冇即刻上去住。咁佢留低咗喺波翁度咧，就再同嗰啲即係朋友咧，再傾下偈先。咁其實嗰陣時大家都好好奇嘅，點解即係阿賢哥應該就送阿素貞咧就翻屋企噶嘛？咁點解無端端又會翻嚟？咁好似古古怪怪咁樣喎。咁之後咧，佢哋大家坐埋咗一齊咧，咁之後阿賢哥咧就咁啊，將佢頭先發生嘅事咧就講晒俾嗰班朋友聽啦。即係嗰班朋友聽完之後咧，就覺得有啲就覺得好似好奇怪、好詭異咁樣啦。嗱，有啲咧就喺度笑佢哋啦，話你喂兩個係咪即係兩個都飲多咗酒喺度疑神疑鬼啊咁樣喺度講啦。咁就阿賢哥就收尾都講完之後都冇佢哋咁好氣，即係講咗你哋信就信，唔信就算啦。咁啊，於是乎阿賢哥見自己有啲攰咧，咁佢都攞翻張時卡咧就即係上房度瞓。咁而佢啲朋友咧就繼續喺度玩。
咁啊，由於阿賢哥咧本身都之前都已經飲咗啲酒噶啦嘛，咁頭先同啲朋友傾偈嘅時候咧又飲咗啲，咁啊其實個人都已經有啲攰噶啦，咁所以咧佢翻到自己間房嗰度咧，好快咧佢就瞓着咗。咁但係咧，當佢瞓着咗之後咧，佢係突然之間瞓到佢自己都唔知過咗幾耐啊，就覺得咧突然之間咧，好似有人咧就捏住佢條頸咁啊，即係好似即係個角度大概就係即係騎咗喺佢身上邊之後就向前咁樣捏住佢條頸咁樣啦。咁啊覺得有啲呼吸困難啦，之後咧佢就擘大眼一睇，佢就發覺咧真係見到有個女人咧。就睇唔清楚個樣嘅，淨係長頭髮垂咗落嚟咁樣，咁啊着住件好似白衫之類嘅嘢啦，即係啲典型嗰啲女鬼咁樣啦，咁啊伸住兩隻手咧就喺度叉住阿賢哥條頸喺度捏佢，咁之後賢哥咧就諗住推開佢啦，見咁嘅情況，但係呢個時候咧佢發覺咧自己喐唔到，即係俾鬼砸加俾鬼捏。咁啊，佢呢個時候就好驚啦，即係本來佢又唔係咁驚隻鬼，因為佢諗住如果推得開佢就推開佢嘅，咁點知佢突然之間全身喐唔到，咁啊變咗好驚，咁啊就喺流晒冷汗之際咧，佢突然之間咧就聽到咧阿素貞把聲喺佢側邊，咁佢最初有啲奇怪，點解素貞無端端會入咗去間房嘅？但佢都唔理啦，咁啊佢個頭都喐得唔多嘅，佢都係個頭喐咗少少咧，隻眼珠咧就擰過去就望住即係張床側邊啦，佢就見到阿素貞咧就好似企咗喺度。嗱，嗰個好似係素貞咋，因為佢都唔肯定，因為咧佢話當時間房冇開燈噶嘛，黑麻麻噶嘛，咁啊佢又見到個女人嘅身影咧就企咗喺度嘅啫，咁但係咧嗰個女人身影發出嚟嗰把聲咧就係素貞把聲嚟嘅，咁啊素貞咧喺度講咩咧？佢就無端端同阿賢哥講啊，咁啊其實都九唔搭八嘅，講埋啲嘢。你頭先出去係咪俾嘢跟住啊？啲嘢跟咗翻嚟酒店啊？咁喺度講，咁啊素貞咧突然之間講呢句説話咧，就搞到咧。阿賢哥一時間都唔知點答佢，即係佢完全呢個説話九唔搭八嘅，即係嗱，首先佢話素貞唔應該去間房先啦，咁就算佢去間房，即係見到係俾鬼捏的話咧，即係應該幫佢至係啊，點解又要話佢頭先即係揸車喺條路嘅時候係咪俾嘢跟咗翻去咧？即係呢個説話唔應該係佢講噶嘛，應該就係阿成哥自己心裏邊諗先就係噶嘛，但係佢無端端又講埋啲咁嘅嘢，古怪怪咁樣。咁啊，成哥一時間都唔知點應佢啦，但係嗰個女鬼捏佢條頸咧，越捏咧就越緊，咁啊令到佢咧完全咧真係呼吸唔到，就嚟休克咁滯。咁啊而就喺阿賢哥咧就快要休克嘅時間咧，突然之間咧佢就一聲，突然之間之後個人咧掙脫咗啊，即係就開始就冇再俾鬼砸啦。咁啊成個人咧就即刻烏起身咧，就即係坐咗喺上嚟。咁呢個時候咧而捏住佢條頸嗰個女鬼咧，亦都即刻消失咯。咁啊消失咗之後咧，佢就即刻阿賢哥又望一望素貞啦。即係疑似素貞嗰個人個物體啦，咁啊發覺咧，連嗰個人咧都唔見咗，即係頭先素貞應該就冇入到去間房，都係佢幻覺嚟。之後賢哥咧就摸一摸住自己條頸啦，其實都仲有啲隱隱痛，咁啊發覺咧應該唔似係發夢喎。咁之後一時間咧，成哥咧都搞唔清楚究竟發生係咩事，即係佢知道係靈異事件噶啦。咁啊究竟係佢頭先真係坐下素貞車嘅時候撞到嘢啊，定係依間酒店房本身有嘢咧？咁佢都分唔清楚邊樣打邊樣，咁啊佢起身唯有入廁所咧就食支煙咧就定一定神先，咁啊當佢定完神之後咧，即係佢就照鏡喺廁所度，佢就發覺咧自己條頸度咧真係有少少俾人即係捏完嗰啲咧紅咗啲咁嘅痕跡喎，咁啊而且咧佢除咗嗰下紅嗰啲條頸個痕跡之外咧，頭先咧佢咪話即係之前好似俾人拍過兩邊膊頭咁樣嘅，咁佢咧就於是乎就即係掹低自己件衫睇下個膊頭位啦，咁啊發覺咧頭先嗰兩個位咧，居然咧真係有兩個手印嘅，即係嗰啲印喺度。咁啊賢哥喺度睇住自己咧，喺度心裏面諗，咁死啦，咁真係大劑啊！即係原來係真嘅。於是乎咧，佢第一時間就諗到咧，就唔好啦，落翻波翁度，即係睇下佢啲朋友仲喺邊度玩緊。如果喺度玩緊啊，即係栽埋佢哋咧，就多啲人氣，冇咁驚啊。咁啊，當佢落到去嘅時候咧，就發覺咧，佢哋都其實有啲就醉咗喺度噶啦。咁但係咧，就有佢哋就唔知邊度啊，就揾咗幾台麻雀翻嚟啊。咁啊喺度咧就有3台麻雀咧喺度打緊，咁變咗仲有啲人係清醒嘅。咁啊成哥啊鏈啊，即係捽下自己條頸啊，走埋去啦。但係佢都唔夠膽將頭先啲經歷講出嚟啊，因為之前佢講佢搭車嗰啲咧已經俾人笑啦嘛。咁如果而家再講咧，費事又俾人笑，所以佢都冇講。之後佢哋打牌啲人咧就問佢：喂，做咩走翻落嚟啊？咁樣之後成哥啊就求其敷衍下佢哋算數啦。佢話冇啊，瞓唔着咪落嚟睇下你哋玩咩咯。咁啊於是乎咧，咁啊成哥咧就坐喺度咧就睇佢哋打牌。咁啊，當佢哋打牌咧，就睇佢哋打牌打到大概4點零鐘左右啦。咁啊，突然之間咧，其中有個人咧就電話響啊。佢接咗個電話之後咧，就大叫咗聲咧，就話：哇咩話咁樣，即係講咗啲咁嘅嘢啦。跟住佢就繼續聽電話裏邊講嗰啲嘢啦。咁啊，同一時間咧，佢就叫大家咧就停手啊，即係叫佢哋唔好打牌咁嘈啊。咁啊，大家都於是乎叫佢咁緊張都停咗手。咁於是乎嗰個女仔繼續同個電話嗰邊講啦。之後講完之後咧，收尾收咗線之後，佢又同其他人講，佢話唔掂啊，喂，佢話素貞出咗事啊。
之後啲人話素貞出咩事啊？佢喺樓上瞓緊。之後咧，收尾個女仔話：佢話唔係啊，嗰度醫院打電話嚟㗎。佢話素貞咧撞車咧入咗醫院啦。咁呢個時間佢哋就奇怪啦，佢哋咦喂，阿素貞自己冇車喎，咁點解佢會即係走咗出去有車禍入咗醫院嘅？咁呢個時間咧，阿賢哥咧先至摸一摸自己嘅袋，咦係頭先度車時原來佢冇攞翻，即係喺阿素貞度喎。咁啊，唔通阿素貞啊揸咗佢架車出去之後，結果有意外。咁啊，於是乎佢哋即刻就即係揾喺啲酒店嗰啲人睇啦。咁啊，發覺咧阿賢哥架車咧就真係唔見咗，真係俾阿素貞咧就揸走咗。咁啊，於是乎佢哋成班人就趕去醫院啦。咁啊，去到醫院之後咧，啲警察就話翻啲咩情況咧？就話咧頭先4點零鐘嘅時候咧，就阿素貞咧就自己揸住架車，即係喺個公路某一段嘅地方嗰度咧，就自己即係自炒啊！咁個車咧就撞咗埋棵大樹度，咁啊炒咗，咁啊個人咧亦都即係昏迷啊！佢話當時咧由於嗰個車速都應該都幾快下，咁啊素貞嗰個撞擊力都好強，咁我哋到而家都仲係昏迷不醒啊！所以咁啊仲係搶救緊。咁啊最奇怪嘅地方咧就係咧阿貞咧撞樹出事嗰個地點咧，竟然咧就係阿賢哥佢哋第一次啊！即係阿貞咧話自己撞咗隻狗咧停埋咗一邊之後咧，收尾阿賢哥落去揾完之後冇咧。竟然係同一個位嚟，即係唔知點解啦。素貞無端端咧又會揸翻去嗰個位。嗱咁好啦，咁收尾佢哋成班人咧就喺即係 ICU 所嗰度出邊等啦。咁啊等咗，其實佢哋離天光都唔遠嘅，嗰時都4、5點去到都。咁啊到天光嘅時候，醫院開始多人啦，咁啲護士開始趕佢哋走啊，即係意思你咁多人留喺度都冇用啦，即係留翻佢啲親人1、2個喺度睇就算啦。咁啊結果大家就咁樣咧就散咗。咁啊，但係咧就當時因為架車咧就係阿賢哥噶嘛，咁啲警察咧亦都咧，咁啲警察咧亦都揾咗阿賢哥佢哋咧去問話，即係究竟點解架車會咁樣出事啊？咁樣想了解下個情況。即係最初佢哋曾經懷疑過賢哥都有喺架車上邊嘅，咁但係其實因為收尾阿賢哥去睇佢哋打麻雀噶嘛，成班人，咁就好多人見到佢不在場噶嘛，咁收尾都冇懷疑佢。咁啊，但係阿賢哥架車亦都要扣查嘅，咁收尾亦都放咗佢走。咁啊，但係咧就收尾過咗幾日啦，去到禮拜4嗰日，咁啊素貞就捱唔住啦，咁啊結果咧就走咗。咁啊，成件事咧就差唔多就咁完咗噶啦。咁但係咧，收尾就由於啲警察咧就佢哋查完之後啊，就發覺咗同賢哥就無關啊。咁啊，結果咧就俾翻嗰個車嗰個行車記錄儀嗰個即係 SD 卡啊，就俾翻阿賢哥，即係話即係佢嘅車就仲要扣查嘅，但係嗰個 SD 卡佢哋都 copy 咗噶啦，可以俾翻佢。咁啊，於是乎咧，阿賢哥翻去就睇過嗰個 SD 卡裏邊啲嘢啦。咁啊，唔睇又自好，一睇咧成件事咧就令到賢哥咧覺得好怪。咁啊，成件事佢收尾睇翻嗰張卡係點嘅咧？就係首先第一段片段就係咧，咁應該就係最初佢哋離開酒店嘅時候，阿素貞揸車啦，而係阿賢哥咧就瞓着咗咧嗰段時間嘅。咁就話架車行下嘅時間咧，突然之間咧就佢發覺個車嘅右邊咧有個白影咧飄過，即係飄去左邊咁樣。咁之後咧，阿素貞咧就嗌咗一聲，之後咧就同阿賢哥講，就好似撞到隻狗喎咁樣。但係佢見阿賢哥就冇答佢，咁啊因為賢哥當時瞓着咗啊嘛。咁之後見阿素貞咧停低咗架車，咁啊有啲車門開車嘅聲，咁應該就係阿素貞咧佢自己覺得咧係撞到隻狗咧，嗰個情況下咧落咗喺車度檢查嘅。其實根本上個行車記錄儀都記錄低咧係冇撞到隻狗嘅，咁啊係有個白影飄過嘅啫。咁啊就喺跟住個記錄儀就繼續啦。咁啊收尾就去到話阿賢哥企咗喺車頭嗰剎那，咁啊嗰個白影咧又再出現，又喺個車前面咧有個白影咧就喺度掠過咗。咁之後咧跟住就係見到阿素貞開車咧撞阿賢哥嗰剎那啦。咁之後收尾又倒車走嗰啲就係即係頭先大家都知道啦，個繼續啦個情況。咁就收尾最後嗰段記錄儀咧就係臨撞車，即係阿素貞自己一個人咧揸車嘅時候咧，就嗰陣時嗰段記錄嚟嘅。咁個情況就好奇怪，阿賢哥睇住條路咧就覺得，即係佢行阿素貞行嗰條路咧就並唔係佢翻屋企嗰條路嚟，就唔知點解去咗一條偏僻嘅嗰啲咁嘅山路嗰度。咁而且咧素貞就仲開車咧開得幾快嘅。咁啊，但係咧突然之間咧就佢聽到記錄低啊，就有把女人聲咧，好細聲咧，即係喺架車度咧，除咗阿素貞之外咧，有把女人聲咧就喺度講嘢。其實係完全九唔搭八嘅喎，唔知佢講乜嘅喎。佢就話咧，沿住嗰個田地就向西邊行，就嚟去到排水站嘅時候會見到一個小水溝，揾唔到啦，乜都揾唔到啦。嗰兩個男人之間係唔認識嘅。
咁啊，就係呢幾句嘢啫，完全係九唔搭八，冇前文後理嘅。咁究竟嗰把聲咧係即係多個人喺架車度而發出嘅一把女人聲啊，定係阿素丁自己一把聲變咗第二把聲咧？咁就冇人知啦。咁啊，結果就係成件交通意外咧，都係即係充滿住呢啲好奇怪嘅點啊，即係完全係解釋唔到啊！即係就算去到而家咧，即係佢哋亦都唔知道咧，究竟點解素丁會心俾自己咧就揸架車出去之後咧，又會遇到意外。仲要斜到嗰個遇意外嘅地方，就係佢第一次話撞咗隻狗嗰個地方，咁變咗咧成件事咧都冇人知道咧究竟點解會變成咁樣。好啦，嗱，咁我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呢度咧就要重新呼籲大家多一次啦。咁就如果大家本身有啲咩親身嘅靈異經歷啦，或者係一啲喺親戚朋友度聽翻嚟嘅靈異經歷都好，如果想同其他聽眾分享嘅話咧，就可以投稿俾我嘅。咁啊投稿嘅方法咧非常之簡單，你用文字啦，或者你用手機錄音俾我啦都可以嘅。咁你只要電郵去呢個電郵地址咧就得噶啦。好啦，咁今次嘅節目咧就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